使沒有如果，只有教訓。請你按法例定明嘅誓言字句。I, Yao Wai-cheng, solemnly, sincerely, and truly declare that and affirm that being a member of the Legislative Council of the Hong Kong Special Administrative Region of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我唔係驚輸，對唔住，輸俾游蕙禎我咪收山咯。一個20幾歲嘅靚妹，乜撚嘢都唔識，我做咗8年，我輸俾佢，咁仲唔撚收山啊？係咪？你諗住踢走我哋贏啊？法務冇咁撚早。到你基於黃毓民入唔到，已經係佢最撚大嘅功績啦，其中一個係咪啊？佢都應該連任啦，係咪啊？係嘛？咁你幫佢消滅黃毓民之後，就變成係梁振英最大嘅功績喎，係嘛？佢連任喎。所以大家唔好得喊啊！佢連任就因為黃毓民被消滅啦。真係我唔會參加，不會參加下一屆行政長官嘅選舉。所以我覺得而家其實最危險嘅地方咧，即係你都牽涉到呢個689落唔落台嘅問題啦。如果唔連任咧，其實係會導致個本土運動會出現一個即係下坡。因為你所有嘅矛盾、所有張力係突然間消失咗，以武制暴係我哋唯一嘅出路。冇底線，冇底線。唔係啊，就算你心入邊有底線啊，唔通都同人講，其實我有條底線咩？我只不過係一個大學啱啱畢業嘅大學生，好多人都成日問我哋叫咩啊？你幾時有時間表啊？前途啊？你幾時時代革命？幾時時代革命啊？幾時寫到本？唔係幾時俾到一本建國方略出嚟啊？咁我話俾唔到，我真係俾唔到。社會嘅主流係即係過往所講嘅可能港豬啦，仍然係有嗰種大中華嘅情意結，覺得香港係永遠唔可以分離中國，我哋係唔會成功。做個不受人或的人，拒絕為奴，謝絕為奴，剿匪參謀部。而家係2月24號嘅下晝啊，我係鏘鏘啊！咁喺我眼前嘅咧就係啱啱咧係朝早係去完呢一個警察總部民陣屌警大遊行，係咪？我哋就永遠都唔會講粗口嘅。係，我哋做嘢最緊要係和平、理性、非暴力，同埋最緊要唔講粗口。係啦，咁啊，卿姐喺咪度咧？係唔喺度？點解呢個非粗口大事點解唔揾佢啊？係因為即係我諗可能佢未收到通知啦，咁樣。哦。咁但係今日我去完呢個即係反對警察集會嘅活動裏邊啦，其實個目的好簡單啫，我哋其實都係俾封信盧偉聰處長啫。咁因為你見到佢近來咧嗰個言論咧係相當之唔恰當嘅。唔係班長盧班長佢冇乜點蒲頭嘅喎，係。盧班長冇乜點蒲頭，但係佢次次嗰啲內部電郵。乃至到向外嘅講法，其實從來冇覺得呢個七警係有問題嘅。咁今日立場報道就有篇新嘅報道，就話佢受到好大嘅內部壓力。佢話咧如果唔係佢咁樣撳住咧，就基本上警隊內部咧就自己又會搞啲更加癲嘅嘢㗎啦，即係自己去遊行啊，自己去呢個做其他嘅。即係訴求啊！我都有睇嗰篇報道嘅，嗰篇報道就話咧按章工作或者瘋狂抄牌，咁但係呢兩件事係互相矛盾嘅喎。如果按章工作嘅話，咁你就唔會係走去抄牌啦。如果你走去瘋狂抄牌嘅話，你就唔係按章工作啦。呢樣嘢又見證咗一樣嘢，同我其實可能會燉翻暈嘅，因為即係最後有啲警隊嘅人就按章工作，永遠唔出去行必咁樣啦。咁或者就咁行必唔做嘢啦。咁但係有啲就係咁抄牌啊嘛，咁咪即係咁抄牌啲補足咗嗰個按章工作嗰啲人。所以如果提出嚟呢啲咁嘅人係同一班人或者同一個人嘅話咧，咁就呢個見證咗我同周生琴晚嗰個結論就係而家有半支警隊嘅人咧，智商都好似得5歲咁樣樣嘅啫喎。係啊，其實個智商得5歲嘅道理好簡單啫嘛，就係佢喺間學校入邊
呢啲做風紀嘅，就走去同嗰個班主任申冤，就話咧佢其實因為班主任咧就本來想罰佢都罰咗啦，就係罰佢你要即係你要記缺點，因為你做風紀竟然打同學咁樣，咁佢又投訴話係佢打我先㗎咁樣咯。咁而家仲要喺網上邊係即係瘋傳呢個應該係 PTU 嘅片段㗎，因為見到呢一個任達華喺度係，咁啊同啲同袍其中一段嘅即係剪輯咧就話你做咩打反？任何時間都唔可以打反咁樣剪翻出嚟，係俾而家嗰啲差佬睇啦係嗱，但係其實咧講翻呢個遊行示威即係之前發生嘅事情啦，因為係琴日咧，即係無論係你嘅 Facebook 或者係主流傳媒嘅報導咧，都出咗嘅，即係出現咗呢個《竊聽風雲4》嘅係啦，咁就係如果係即係有呢套戲嘅時候嘅話，你想係方中信定係呢個劉青雲做你呢個角色咧？係我唔知道佢哋兩個做唔做到我呢個角色啦，係啦。咁但係你見到其實今日嗰個即係警察嘅關係網係好強嘅。起碼我哋喺內部出咗一啲消息，其實都未確定我話我哋聽日1點鐘去呢一個嘅警察總部度交信好唔好咁樣，咁都未確定有咩人。咁甚至有一啲實際嘅時間啊嗰啲都未定嘅。咁跟住咧20分鐘啫，就收到警民關係科嘅電話啦咁樣。咁嗱我嗰陣時就好驚咯，我就話哇係咪竊聽啊？即係20分鐘打落嚟癲㗎咁樣。咁後尾即係都查證翻究竟啲嗰20分鐘裏邊嗰啲信息散到去邊度啦。咁其實多數都係啲泛民嘅內部組嘅。咁當然有啲組好大嘅。例如話嗰啲公民聯合行動啊，嗰啲或者散後嘅團體咧就好多啲咁嘅電話。我加埋馬 Sir 落去嘅咁係啦，我就喺度懷疑究竟即係其實可能未必真係佢竊聽到你，但係佢個竊聽方法咧可能就咁 add 入 group。你300個電話入邊咧係只要有一個電話係佢有針咧，咁咪知道個信息咯。咁即係變相其實你見到而家泛民主派入邊嘅內部去傳呢啲信息咧，其實根本就係周街通天。即係你一撳開佢個內部組，其實你同咧喺 Facebook post 個 public post 可能唔分別㗎已經嚇，係可以俾人知得快啲咁。咁解決咗竊聽呢一個問題啦。咁今朝早即係個過程入邊有啲乜嘢係事情發生咗咧？我諗就其實你啱啱講到呢個即係啲警察即係話任達華嗰啲咩濫用。即係警察無論如何都唔應該濫用私刑啊嗰啲咁嘅時候，咁但係我相信其實更加大問題可能係警隊內部喺近來佢走去參加集會咧，其實擺明就係睇片睇上腦啦。即係點樣睇片睇上腦？就係嗰啲80年代嘅警匪片咧，就一路成日都喺度嗰啲咩逃學威龍啊，或者嗰啲嘅咩成龍啊、警察故事啊啲，其實嗰啲好興打反噶嘛。因為即係喺嗰啲年代，永遠都係你係警察就永遠正義嘅。係喎，逃學威龍係善良的槍，永遠唔會開嘅喎。即係永遠射翻自己嘛。佢睇一拳嘅喎。咁嗱，我哋都係蠱惑的槍啊！蠱惑的槍點解善良？係你自己講善良的槍。你話射翻自己嗰個係蠱惑的槍，嗰個係國產007。係。逃學威龍係善良的槍。周星馳點解會走去學校嗰度查案咧？因為佢揾翻佢阿頂嗰支失槍，嗰支失槍咧就善良的槍係永撚遠冇開過嘅，到緊要時刻要開嘅時候開唔撚到嘅。係。咁但係我唔好理啦，係啦，你睇嗱你唔係你嗱你一定睇得多港產片過啦，即係我覺得其實班友睇片睇上腦，意思就係話以前嗰啲港產片最興就係警察永遠係正義嘅，所以甚至咧有陣時啲壞人咧，你㧬到佢幾錘都覺得好啱噶嘛，你睇片嘅時候覺得好過癮噶嘛。咁佢可能咧仲係停留喺嗰種咁嘅狀態裏邊咧，就所以根本就唔覺得嗰個七警案裏邊咧，再踢多幾腳嗰個曾健超咧，都係有問題嘅。咁然後咪出到嚟覺得好大冤屈咯！哇，原來我出到嚟做警察都唔係好似即係成龍嗰啲咁威風嘅，咁雞風。咁就原來咧一出隊咧就俾人問候啊，又甚至俾人坐監啊，仲要坐成2年嘅咁樣，咁可能佢哋又覺得好唔抵啦。但係呢一啲情況其實
喺如果你所講，即係我哋成長嘅80、90年代嘅流行文化入邊，電視劇入邊最多同差佬一句對白就係差佬大晒啊咁樣，不嬲都係咁嘅啦，唔係咁樣。但係嗰啲人最後會俾人壓落地打噶嘛，或者壓落地翻去嗰個問話室嗰度咧，仲要喺度扯咗佢個衫領啊！你係咪唔講啊？咁啊！唔好講睇。跟住揾個探射燈走去射住個樣噶嘛。東方嗰個係啊。咁一全窩埋去噶嘛，你唔講啊嘛。但係唔知睇戲，直情我哋喺我哋嘅回憶入邊都仲有呢個 Happy New Year 啦，係咪？係啊。嗰陣時唔係咁樣噶嘛，如果你識得睇到做差佬嘅話，係應該係俾人 Happy New Year 噶嘛，係咪？係。所以嗱，呢個就係呢個第一件事，就係講緊嗰個訴求嘅問題啦。因為今朝我唔知主流傳媒嘅報導有冇報錯啊，就係話你哋個訴求咧，民陣咧係去到呢個警察總部示威咧，係要求呢個即係盧班長咧係考慮道歉嘅。應該唔咁講，我哋係去同佢，即係我哋要求見面嘅最根本。即係我覺得咧，我哋係要見得到唔知啊，我俾一個禮拜去諗咯。哦，即係你咪去到，我而家要即刻嚟見我咁樣，冇嘅。哦，咁我又唔會咁樣樣，咁我覺得咁樣唔合理。即係人哋可能好忙啊嘛，貴人先忙。咁但係最基本就係話，我希望佢哋嚟到去，即係要求佢道歉啦，係啦。即係都唔係去到考慮嘅，咁但係即係傳媒出到點樣樣好多偏差。今日即係蘋果嗰個即時都出錯啦。佢話咩？我哋要求佢4月底前給予答覆，咁我心諗過晒秒啦。我話1個禮拜內，大佬係啊。點解1個禮拜可以變成4月底？唔知我唔知啊記者聽咩？但係總之我要求嗰個蘋果2月底啊，係嘛？4月底啊，最嗰即時，我唔知改未啊？原本係咪講2月底啊？佢寫住咗4月底啊？我冇寫2月底啊，我話1個禮拜啊。1個禮拜 OK。係啊，咁但係總之我覺得我哋民陣嗰個訴求就其實係你如果真係能夠出到嚟息事寧人咧，我覺得對個社會挽救警隊形象係好事。咁但係如果你唔能夠息事寧人咧，咁我就真係會諗係咪要搞遊行啊？或者集會啦，或者其實而家都唔係遊行集會啦，我會唔會搞會員大會啦？係呢個民間嘅會員。嗱，呢個又係另一個問題啦，就係咧你係咪都係以民陣嘅名義都見到主流傳媒嘅報導咧，就係講翻即係嗰日佢哋嗰個非常臨時會員大會係啦，係違反公安條例嘅係啊，係啦。咁依來即係公安條例入邊就係話，跟住警方係有個回應嘅，即係根據媒體報道啦，唔知又係咪我會上咗啲即係啲假新聞網站啦，例如《熱血時報》咁樣啦，咁但係總之我見到有個報道咧，就係話佢哋咧係受到呢個公安條例嘅即係入邊嘅第2項咧係所豁免嘅，因為佢係一個專業嘅業務性質嘅會議咁樣係。但係如果你睇翻陳文敏喺明報，我冇記錯明報道會咧，佢話其實個集會明顯就係一個集會性質啦，唔係即係個會員大會明顯就係一個集會性質，即係私人地方根本冇關係。佢唔會睇你名義嗰樣嘢，佢睇你個性質係咪第一有人召集一班人，而且嗰個人數咧係多過500人，咁係一個咁嘅條件底下去構成，你係咪應該申請不反對通知書嗰條例？即但係就算係喺私人地方咁樣都冇豁免嘅，冇豁免嘅。即係例如如果即係假設啊，區諾軒你啊即係擺酒咁樣結婚咁樣樣，咁喺私人地方筵開100席咁樣樣，咁你冇理由冇聽過你要申請不反對通知書喎？你都係由你集結班人嚟嘅啫喎，係啱。但係楊岳橋有另一個講法嘅，楊岳橋咧就都係講話咁佢好多時候警方都係睇個性質先決定要你係咪申請不反對通知書嘅。即係例如話佢，因為其實公安條例最後目的其實講就係話你係咪會有機會造成即係對社會安寧係造成有機會有即係威脅啦。咁未必係威脅或者滋擾啦。咁好多時候嗰個不反對通知書其實最後要訴諸嘅處理問題呢啲位嘅。咁當然我哋都覺得冇必要係做呢個咁嘅制度，因為你諗下啱啱我哋講咁耐，佢點解要申請申請不反對通知書呢樣嘢？咁我有好多情況我都即係結婚咁樣，咁唔冇人申請噶嘛。咁但係你又可以叫得多過500友嚟喎，咁唔通我又要同你申請啊？即係本身其實申請呢樣嘢就已經係有問題㗎啦。咁但係今次你睇下喺呢件事上面，佢即係以往就管啲示威者咧就管得好嚴喎。
你係唔係都申請喎？而你唔申請，好似呢個2013年咧呢個國慶嘅即係國殤嘅遊行係根據社民連嘅講法，就全部咧由一開始由呢個即係大花園出發咧，去到匯豐就俾人撳停晒咯，全部俾人抬翻上馬路啊！嗰啲長毛全部俾人拉到告嘅喎，係啊，即係我咁就得嘅。咁然後太子嗰度私人集會係啦，太子嗰個私人集會就冇問題嘅，咁咪見到你執法偏袒咯。呢個係知法犯法啦，同埋即係選擇性執法啦，係咪先？呢樣我哋即係講好耐啦，係咪先？我哋冇一條罪係即係可以告鳩翻差佬轉頭話你選擇性執法㗎嘛，係咪啊？咁但係嗱，呢樣嘢就牽涉到幾個問題啦，就係咧係喺即係你啲左膠大愛嘅目喺今嘅態度，就算喺今時今日目前嘅環境入邊，你係咪仲期望係可以同即係一半之係智商唔過5歲嘅警隊係有一個有效嘅溝通咧？同埋喺個咁嘅政治形勢環境之下，你認為你去係即係叫呢個盧班長喺即係公關上邊要修補警民關係？喂，而家唔係其實，如果係策略上邊，不如即係全面警民戰爭好過啦，仲期望佢即係修補啲咩警民關係啫？因為而家我哋即係例如你頭先講起社民連，係咪先？好多社運界人士都話噶嘛，公關好嘅係更加危險噶嘛，係咪先？你仲俾機會佢即係搞好警察嘅公關，係咪？你梗係暴露佢即係差佬係最即係冇得救嘅一面啦，係咪？咁我咁喎，最好曾偉雄禿鷹翻嚟做翻呢一個警務處長。嗱，我哋去呢度見面咧，我覺得係有以退為進嘅。即係點樣以退為進？就係話我而家最大度咁話俾你聽，因為你無啦啦出嚟話示威咁樣就群眾鬥群眾啦，咁我覺得冇意思啦。咁但係我而家最大度地，我話你其實係有機會嚟到去回應翻件事，搞掂翻個問題嘅。你做唔做？咁如果你唔做，你連見面都唔見面咧，咁好抱歉啦。咁我哋呢邊就好有一個基礎嚟到做嘢啦。即係話，喂，我已經要求過你去改，你唔改，咁我理得你幾多歲智商啦？咁你始終係即係一個有極大公權力嘅人，大佬你周街都係你啲軍車，大佬周街都係陀槍㗎，陀警棍㗎，你隨街都係毆人㗎，你有咁嘅權力㗎，係啊，即係用得恰唔恰當另一回事。但係你有機會去改，你唔去改。咁你就即係卻係做啲咁嘅嘢，咁我理得你幾多歲？你5歲攞咁多公權力都好啊，咁我就有一個好大嘅基礎咧，嚟到去做一個更加大嘅反抗。呢個基礎係你攞硬嘅 ，most likely 你估即係阿盧班長真係會出嚟，即係為七警道歉咩？係啊，道歉咩？唔係我覺得我唔知我係咪攞硬啦，即係總之而家有1星期時間，係啦，你1星期內你冇一個回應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做啲嘢。進攻警察總部係咪？唔係，我哋會再傾下。係啦，因為你再傾又即係揼咗時間又差唔多，驚特首選舉完咗之前你都未搞得成啊呢件事。咁又唔係即係因為嗱，其實我就即係。唔係講笑，啲人以為我玩交，我喺 Facebook 入邊，我真係覺得喂，整個獄警大集會，趁獄警最未有嘅時候，屌你，係咪先？或者即係有網友即係話不如即係集會唔夠嘅，行埋啦，我哋做屌警大遊行啦，咁樣係你會唔會向一個咁嘅方向發展咧？定係呢一個嗱？因為如果遊行或者集會針對呢一個七警唔道歉，或者覺得即係打反打人咧，係天經地義呢樣咁荒謬嘅事情嘅話咧，我相信喺而家至少喺網上面我見到個輿情咧。係的，而且確係好多人係想會有進一步嘅反應嘅。有啲人就反而向我提議另一種集會喎，就係重親恩賀母親集會喎。因為你見到而家即係你話你係咁喺度辱警啊咁嗰啲，咁你即係你隨街都係辱啦，同埋即係最慘，即係嗰樣嘢就係話人哋喺個公眾集會度即係問候娘親啊嘛。咁你知好多女權嘅主義者，其實大家都一定好興㗎啦，包括卿姐，係咯，真係好離譜咯咁樣。咁阿卿姐都會咁講啦。咁所以我哋咧就唔同嘅一般見識，因為咧即係你辱警嘅時候，咁你一定會加埋嗰啲咩差婆啊啲，咁你又係侮辱女性咁樣。咁不如我哋就搞一個重親恩賀母親嘅會員大會。喂，咁唔止啦！如果你咁樣嘅話，個主題個大會應該好多喎，因為我哋見到。我琴晚先同周生講，我哋見到而家嘅香港嘅警隊咧，同陳雲又係
有呢一啲相似嘅地方啊，就係有24個陳雲，而家警隊咧都有唔同嘅身份嘅，即係例如呢個慈母啦、聖人啦、猶太人啦，係咪？仲有延伸嘅手啦，咁多，因為而家咁多嘅持份者係咪先？啊，你個香港咩孔教嗰啲孔教學院係啊，宗教界咧有10席嗰個咧，係咪先？跟住又要揾翻猶太人團體出嚟咁樣問下以色列領事館德國領事館嚟咁樣。咁啊，喂，如果按照你呢個方法去諗嘅話咧，就應該會要好多持份者都要參與嘅喎，係啊，可能都係要㗎。喂，所以咧嗱，呢個就係我考慮嘅地方啦，就係你搞咗，即係睇你細嘅話，一定會搞。係。咁搞嘅話咧，即係我嘅即係反應咧，就只有兩個啫。第一就當然咧，就乖乖地去你哋民陣牽頭呢一個遊行啦。第一係咪重親恩何母親遊行？乜撚嘢都好啦，係咪先？總之沿途都會屌差佬㗎啦，係啊。咁我又唔會嗱，我就一定唔會講粗口嘅。我就淨係話你問下我娘親咧，我就唔容許嘅。娘親係好嘅咁係。成個咁而家咁口號算啦，唔係成個口號就係話差佬應該錫老母咁樣咯，係咯，差佬老母同為老祖咁樣，係咯，唔提老母係咁咯，係即係你咁呢個就去到第二個方法。如果第二個方法咧就係咧，我哋集一個差佬老母一樣咁好。我哋召集另一個遊行咧，就趁你遊行嘅期間咧，就係同你哋就係有一個即係對沖啦，係就係呢個就係呢一個我哋做呢一個話中聯辦嘅嚟自中聯辦嘅協調嘅即係遊行組織咁樣樣咧，支持香港警隊係嘛？跟住沿途就只要你哋屌老母，跟住就再即係喺額頭講埋林鄭兩個字咁樣支持林鄭必勝咁樣嗰啲咧，係啦，即係呢樣嘢就係即係我提咗幾次㗎啦，就係話對付林鄭，即係而家我哋見唔到。係有一啲民間嘅行動咧，係可以係即係對林鄭嘅民望咧，係可以再進一步係構成一啲影響嘅。係。咁所以咧，我哋要成立呢個仿效呢個周庭親衛隊咁樣成立一個林鄭親衛隊嘅。係。跟住周街喺度屌人老母咁樣，話做咩唔撚支持林鄭啊？我驚你會喺呢個金鐘島度出現咗林鄭親衛隊，深深嘅積翻咯。呢個要籌期整啊，又要課金啊，唔好講笑。係。即係好似我哋當年，我哋冇人實行到嗰個策略啫嘛，即係戴住 Visa 面具幫熱狗派傳單啊嘛。係啊，見過佢講豬做乜唔撚傳傳單啊？撲你個街啊咁樣。係啊，你咁樣做咯。因為佢話佢加入熱血公民第一關就係要訓練你派報紙啊嘛。冇錯，係訓練派報紙。係訓練你派報紙咧。如果佢話派3個月之後派得好嘅，就會招攬你做手足啊嘛。其實，如果啲熱狗多口咧，係咪會有手足口病咧？睇下佢哋會唔會播詞咯？因為立場新聞佢報呢個熱狗嘅架構咧，佢話永遠唔會有黨員或者成員㗎嘛。你加入咗熱血公民，佢就會只會嗌你手足㗎啫嘛。係咯，如果啲首領係啦，即係如果好似即係嗰啲黃洋達咗咁多口咧，其實講得太多嘢，係咪會有手足口病？你話手足同埋首領。其實呢樣嘢其實就係北韓所講嘅主體思想啊嘛，個主體就係咯，成個國家嘅主體，但係呢個首領就係頭咁樣，即係人民只係手腳啊嘛。係佢其實抄嗰套嘢嘅啫嘛。嗱，咁即係黑警或者係慈母或者係猶太人聖人呢一邊咧，就大家都即係聽到民陣召集人金教練所講咧，係應該 most likely 係好大機會有一啲行動㗎啦，因為睇死你呢個禮拜六，羅冠聰唔係盧偉聰，盧偉聰就唔會採鳩你哋㗎啦，係咪？係啦，咁呢個就即係可以就大家係一個考慮嘅方向係點樣去，即係喺呢件事上邊咧係去發聲嘅係好。咁我哋休息一陣先，翻嚟我哋繼續講。